係三梅。喂，Hello Crystal。喂，又到聖誕節咯喎！知唔知邊度有得睇又大又靚嘅燈飾同埋聖誕樹咧？哦，喺中環咧就有一個香港繽紛冬日巡禮，有一棵好高好靚嘅聖誕樹喎。係咪啊？幾時帶我睇啊？咁我哋而家一齊去睇啊！好啊，行咯！呢棵咧就係20尺高嘅聖誕樹啊，有成6層樓咁高㗎。靚唔靚啊？你睇下。靚。三梅，我哋不如嚟 selfie 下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嚟。耶！哇！呢度啊，除咗棵咁靚嘅聖誕樹之外，仲有呢架好靚嘅車啊！哇，好靚㗎！好大嘅飛機啊！我細個嘅夢想就係揸飛機啊，好開心啊！我今年嘅聖誕節願望咧，就係可以收一份好大嘅聖誕節禮物。耶！就喺呢度啦，帶唔帶上啦？呢度啊，除咗咁靚嘅聖誕樹之外咧，我哋過條馬路對面咧，仲有好多市集㗎，有嘢買㗎。啊，好喎！係啊，我哋過去，快啲有得睇就好啦。除咗嗰棵聖誕樹咁靚之外咧，過條馬路呢度有一個聖誕市集，有好多嘢睇嘅喎。好喎。呢度由12間聖誕小木屋組成嘅聖誕市集，提供節日主題餐飲、應節精品同埋節日限定工作坊。呢個聖誕天地仲有小火車啦，同埋有復古嘅時鐘，好似置身喺童話裏邊嘅夢幻聖誕小鎮。呢個小火車咧，仲每隔20分鐘啟動一次啊，響起嘟嘟嘅汽笛聲同埋煙霧效果，相信會成為我哋必到嘅打卡點之一啊！中意我哋條片嘅咧，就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！拜拜，下次見。